佢冇嗰次唔夠時間。唔夠時間。驚佢唔得嗰陣時。落東灣喺海邊嗰度落得好辛苦，好難度好高喎喺度。係㗎。佢一樣係咁跟落去。咁就再反翻過去大浪灣咁樣，反翻過去赤徑。赤徑嗰度行翻過去。北潭坳。北潭坳嗰度9個鐘行咗嗰日。差唔多嗰度喐啲都要，嗰度長。嗰啲斜路哇，真係嗰度真係你行過又唔知嚇，一行完咁耐。而家行過就唔使咁緊張嘅，行過識路就。係啊，最難都係南蛇灣上去南蛇尖啫。嗰度要爬啊嗰度。嗰日上個月我就想爬就，都算冇爬嘅。睇天氣咯，同埋依啲天氣又好啲，如果唔係好多好熱同埋好要孭好多水啊。上個月同啲老鼠爬啊嘛，行我哋喺中灣紮營。我哋都想，琴日都想去露營㗎。諗住邊度啊？諗住去塔門嘅，不過冇船入，算啦。塔門多人啊！一定多人㗎啦，上年我哋喺塔門啦。係啊。大風啊！好大風喎嗰度。好大風，4度嘅添啊，3、4度就上年啦。今年應該好啲。而家都多咗啲大陸人，即係搞到嘢邋邋遢遢。係啊。即係佢啲你攞水啊，洗手嗰度攞水，搞到污染咗。乜都有係啊。都唔識得珍惜。佢哋乜都多啊嘛，就咁珍惜啊。周圍都係呢啲，佢哋都唔稀罕啊。唔係愛護下啲嘢，乾淨下都好，都唔係佢哋。佢哋冇呢啲意識㗎。得唔得啊你？好熱咪拉開練咯，唔緊要㗎。除咗佢得再熱就，因為頭先你掛影相，你凍咗嘛個人。係咪除咗佢啊？除咗先咯，我幫你揸住。緊唔緊啊個頭燈？定係你想揸電筒啊？係啊，一行興啊，頭先掛影相就凍啦。除咗先啦，係咯。除咗綁住條腰就咪得咯，咁啊唔使成日開嚟開去嗰個袋。你哋都係學校係嘛？唔係，我哋鳳園啊。鳳門啊？鳳園啊。鳳園。去咗沙羅洞嗰邊，就應該要會經過學鬥水塘先嘅。哦。經一經分岔路嗰度轉翻落去。哦。咁你其實大埔唔使搭車㗎啦，係嘛？都要去翻火車站，行都得，不過行出去有3幾個站，3、4個字可以行翻出2個鐘頭。咁啊，有時行就搭車。應該跟你哋啱啊，係嘛我哋？其實就長少少咁多嘢，如果你學鬥同埋嗰個，睇下你想去邊咯。因為最主要你睇下有冇車咯。即係學鬥。即係行翻落沙羅洞。沙羅洞。係啦，跟住再落翻車路。有車翻大埔啊！係啦，跟住就有好多巴士啊，74K 啊，三門仔。或者75K 大美督嗰架都出得翻去。學鬥我就唔係好熟啊，唔係好少入粉嶺。學鬥粉嶺嗰邊啊？係啊。咁我哋唔係粉嶺啊，如果咁就佢我覺得搞錯咗咁就。唔係近少少嘅學鬥係。學鬥近少少。係啊。所以行短啲係。係啊，學鬥水塘得小巴㗎咋。的士小巴咯，以我所知。冇事。